哦，再見 UF， 黐線我講乜嘢？黐線你講乜嘢啊？再嚟講電影關愛隊，咪錯會，唔係因為我哋啱講完再見 UFO， 成個腦就再見 UFO， 其實我哋呢個節目叫電影關愛隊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LF 啊。我係靚妹。咁今次電影關愛隊我哋講乜嘢啊？係今次其實係少少講翻上一集我哋個結尾嗰個題目，就係揾翻呢個睇電影嘅初心。OK。咁適逢今個禮拜係電影節啦。係。咁其實我就唔係睇咗好多套電影嘅。錄音嘅呢段時間仲未完嘅。未完嘅，咁我仲有一套未睇。咁其實我今年係買咗5套啦。有一套因為病到撲街，咳到撲街，就送我張飛俾 LF 啦。咁 LF I didn't miss out much，OK。咁有另一套都係因為我仲未病好，因為我唔想係咁樣戲院咳啊，我唔想影響到觀眾啊。咁所以有另一套韓國嘅電影On Route to 我都冇睇到嘅。嗰個仲要係其實我係好想睇，係嗰啲社區播放咧，係要12點準時撳入去，我攞到飛喎，跟住竟然。但係因為都係太病，我冇睇。咁跟住呢，我就今個禮拜二呢睇完呢一個再見 UFO 之後呢，食完我個玩肉大米之後呢，我就去咗文化中心睇農民嘅 4K 復修版。雙仙浪導演冇錯，1992年嘅 Absolute Classic。咁然後呢，我前2日呢亦都睇咗黃浩然同埋鍾雲傑導演嘅新戲《廚師法版》，然後呢，我今個禮拜日呢，描寫下我嘅動作。係啦，佢而家叫佢去收口，即係佢會 behave 嘅 ，OK， 佢今集會 behave 嘅。唔係廚師法版呢一 part 佢會 behave 嘅。咁跟住我今個禮拜日呢，就會去睇翁子光導演嘅新戲《超風》。咁好啦，係咪會睇埋最後勝利係啊 ，sorry， 仲有係啦，志偉哥嘅最後勝利係。咁有2套都係喺文化中心睇啦。超風我會喺東九龍文化中心睇，我其實未去過，我唔知原來係啦，我屋企係啦，冇錯，我唔知我唔知香港有個東九龍文化中心咯，啱新起嘅。我以為OK，咁我期待啦，但係聽講啲凳係 shit 嘅，希望冇 M+ 咁 shit 啦嚇。撲你條街 M+，屌你老味，我翻嚟都係咁黑人，我會用一世人嚟屌鳩佢 M+。咁我想講我今個禮拜好大嘅感觸係，原來我真係好中意睇電影㗎。我係真係好，LF 覺得即係我係好開心嘅睇完電影，尤其睇完啲我覺得好或者我中意嘅電影。咁我講咗農民先啦。首先就係有好多好 familiar 嘅 faces 啦，而有好多可能都已經唔係喺呢一個，大部分唔喺度噶啦。咁其實呢套戲係1990幾年講一啲住喺農屋嘅男性嘅，咁佢係一個叫男性嘅住處定咩啦？我唔記得咗個名。男子公寓。男子公寓啦，係啦。咁佢有家駒啦，有家駒，有智叔啦，有 Teddy Robin 啦。有97家有喜事個爸爸啦。哎呀，你聽我講先。40啊！我想講咧，我識呢一堆演員全部因為周星馳咯。OK， 所以有97家有喜事嘅爸爸啦。有最好睇嗰套叫做咩？叫做俠女啊。有9品芝麻官嘅常坤啦。定係常威啊？sorry， 常坤嘅老豆啊，即係總之阿常大人啦嚇。跟住有逃學威龍嘅鍾氏老師啦。跟住當然亦都有周聰。你邊個鍾氏老師啊？個區議員啊，逃學威龍第一集話要去跑馬嗰個啊，嗰個鍾氏老師啊。屌你講個新名出嚟啊！屌我真係唔記得先知道佢叫屌，真係唔記得啊嘛。逃學威龍。繼續。等我睇下先，揾俾你。唔使。呢個話 Dennis Chan 啊，呢個 Dennis Chan 呢個。鬍鬚佬啊！係啊，咁我係好大嘅感觸嘅。點解呢？因為呢一個係我同 LF 嘅認識嘅故事同埋我哋嘅淵源。其實 LF 嗰時識我呢，
係因為我參加咗一個你當比賽又好、影展又好嘅地方啦。咁我嗰時呢係有去影好多籠屋同劏房嘅，而 LF 就覺得呢個死中產喺度影乜鳩有籠屋劏房扮乜撚嘢？你唔係死中產，你一個讀緊國際學校嘅死有錢妹。我係去影呢啲咩籠屋劏房。係啊。咁佢就認識咗我啦。因為係啦，我唔講點解啦，千祈唔好講點解。我唔想呢個揾翻出嚟。OK，得。總之佢就係啦，認識咗我啦。係啊，你參加個比賽所以認識咗你啦。雖然我而家係完全唔係做緊一啲社工嘅工作啦，但係我係一路都好 aware of 香港貧富懸殊嘅問題，亦都好關注嘅。即係因為我係一個同理心好強嘅人呢，我見到我係好唔開心，我覺得香港呢一個咁發達嘅社會係唔應該有一啲咁樣嘅嘢，所以我一路都係好 fixate 喺呢一個即係貧窮嘅問題，所以我嗰時我成日都我細個最中意睇嘅節目呢，除咗鏗鏘集呢，就係窮富翁大作戰啦咁樣 ，OK， 即係我就係嗰啲死人左膠撚嚟嘅，咁所以呢套戲我一直都好想睇嘅，因為我知道係好出色嘅。咁我本來呢，我乜都唔知就入去睇，我本來以為會係啲好 sad、好 dark，但其實係一套輕喜劇嚟㗎。係啊。而我覺得即係叫嘲笑啊、怒罵。係啊，即係有少少自嘲啊，佢嬉笑怒罵。佢批判得嚟又有啲即係黑色幽默啊。即係記者影相，影相，今晚宵夜我嘅，即係啲區議員喺度爭請嗰啲農民去食宵夜，咁我就覺得原來社關電影係可以咁拍嘅喎。所以唔一定係 sad 㗎，唔一定係喊晒口㗎。咁所以呢，我第一個感覺我就係覺得，其實我唔係唔中意睇社關電影，我係唔中意你次次拍完我出到嚟，我都覺得人生好撚絕望。係。但係其實呢班人係有 dignity， 係即係佢人生唔會使得喊。係啦，唔係就係喊。咁但係其實我同時亦都喺度諗，係咪因為隨住時代嘅變遷，真係冇咗一種社區、一種 community 嘅感覺呢？會唔會係因為咁，即係大家可能變得更加獨立一個個體咁樣，唔會好似佢哋咁係即係一個 community？會唔會因為咁樣，所以而家嘅成間電影係咁 individual 咁鳩聲啦，我唔知啦。我淨係知道我行出嚟睇完套戲行出嚟，我聽到有兩個僆仔喺我後邊討論，咁佢哋就話：但係唔係啊？你明唔明啊？濁水漂流係佢哋導演，佢哋喺一個好高高在上、好學術性嘅 angle 去拍呢一班露宿者。呢一套唔係咁噶，貼地好多噶。跟住我就 exactly。呢班細路講嘅第一句有不予置評啦。係啦，我知啦，唔緊要嘅。我都係覺得，因為好 interesting 係我同我朋友早幾日去飲嘢啦。咁我覺得我同佢嘅口味好似嘅，我哋中意嘅應該好一樣。咁佢就話你中意濁水漂流，我一啲都唔中意。咁我嗰時唔明。我睇完農民之後，我突然之間覺得濁水漂流好 normal， 好 mad 咯。因為農民真係好出色，然之後我又覺得其他社關電影確實係我唔可以話係一個好 strong 嘅 stereotype， 但係有一個 caricature 咯，即係就係咁樣噶啦，佢哋就係咁樣噶啦，好刻意去塑造一啲形象出嚟，係 versus 你農民其實佢哋就咁行出嚟，你未必知道佢哋係住農屋噶嘛，係咪？仲又有家區。咁呢個係我第一個點，就我好中意呢個電影，我係重新認識原來某一類嘅電影係可以咁樣拍嘅。咁第二個我有少少唔可以話係震撼嘅，但係可能係遲來的 appreciation 嘅點呢，就係家區啦。點解呢？因為喺我嘅成長呢，即係我唔似好似哥哥同阿梅艷芳咁，佢哋都有好多電影我可以睇。喺我嘅成長，我對家區嘅認知呢係 through 佢嘅歌。家區其實一生人拍過3套電影。係啦，我淨係 through 佢嘅歌，所以我成日聽佢嘅歌呢，我會覺得佢可能係一個即係上咗年紀嘅人。佢把聲其實好 mature 噶嘛。嗰個叫豆沙喉。即係佢唱歌把聲同佢做戲把聲係完全唔一樣噶嘛。咁所以喺我嘅腦海入邊呢，我成日覺得佢好似係一個，我知佢係好早就走咗啦，但我成日覺得佢可能係咪40幾歲走咧？但係其實唔係㗎。33歲。我睇翻佢係31歲走嘅，而我細個嘅時候可能都隱約知道佢係31，但係細個
你會覺得31其實好大個，到我而家30啦，我就覺得哇，原來佢真係咁後生就走咗啦。而因為我淨係認識佢嘅歌同埋佢嘅歌聲，其實我一路唔係好知佢咩樣嘅。咁我今次睇翻套戲，我就 Holy shit！ 我明點解啲妹豬咁迷家佢真係好撚型，佢真係好 charm 啊！係啊！佢哇呢套戲佢個角色又好啱佢做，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另外一樣令到我好開心嘅位啦。咁當然最撚尾嗰位就我睇到好多我好熟悉嘅面孔。佢哋拍咗一套好精緻嘅作品，最撚尾嗰個長鏡頭真係好 classic，即係佢哋一齊跳舞嗰度。然之後好無奈嗰個位就係我2026年再睇呢套戲，入邊講嘅問題係冇撚解決過嘅，即係呢個就係香港一個好 sad 嘅位咯。咁但係喺文化中心行出嚟，我就睇電影真係好美好。好啦，係你講。你頭先講嘅所有，我非常非常非常認同，亦都好開心地你會睇一套電影咁樣。當然我覺得你睇係非常啱嘅。我記得我細個應該12、13歲時睇嘅，當然喺電視嗰度睇啦咁樣。咁我嗰陣時我覺得係幾震撼，對我嚟講幾震撼。但係後尾我想講翻少少你頭先講過一樣嘢，係咪時代變咗，我哋嗰啲所謂社關電影都變咗呢？咁樣就係因為以前我哋見到嘅係譬如呢一啲仲好有人情味嘅喎，一大班喺度喎，我會稱之為72家房客嘅社關電影咯。冇錯。但係而家我哋家家戶戶都係銅牆鐵壁啊，有大家攞住部 iPad 攞住個電話，根本唔會再有啲咁嘅人，即係人物嘅關聯啊嗰啲咁樣。冇錯，大家嗰個疏離感覺係好勁啊！咁所以而家我哋係偏向一啲 sad 嘅社關電影，呢個我都唔否認嘅。但我哋仲有冇可能可以拍翻一套農民呢一啲咁嘅電影呢？喂，even 而家你去劏房都見到大家閂埋道門唔通風嘅，係啊，或者大家已經去到太空艙嘅咁樣咯，即係 even 即係天水圍呢個雨夜其實有個社區嘅 vibe 喺度噶嘛，係啊，但係而家冇乜人情味咯，係咯，咁呢個都係社會嘅變遷咯。所以我覺得衰啲講句，而家新一代社關電影唔係佢哋嘅錯，係社會嘅錯先搞成咁樣咯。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入邊咧呢批演員咧，哇！佢哋呢個演員個陣容其實呢個卡係黐撚線嘅，比得上再見 UFO 同埋航線1995同埋夜王呢個卡係黐撚線嘅，我想講。有啲，因為始終舊年代啊，有啲你唔識，但有啲我係好熟嘅。譬如家駒咁一定識㗎啦咁樣，係啦。跟住有個叫喬雲咧。首先你係因為周星馳，周星馳即係教人起事 sorry。但係佢以前咧係做俠女嘅胡金銓電影嘅俠女，俠女係好厲害。佢係第一套華語電影，佢所康城，我所康城所謂技術上嘅好厲害一套戲。跟住谷峰啦，谷峰就係九品芝麻官嗰個啦嚇。係九品芝麻官係。OK， 唔係因為我要俾翻個名俾佢哋嘅，因為你唔肯講。係 sorry。跟住廖啟智啦，智叔啦，係啦，智叔啦，大家知啦。係啊。修哥都喺度胡風啊！係啊，修哥係家駒老豆，係仲有阿呂達啦。耶，達哥，劉以達哥當時仲好正常㗎，達哥真係好正常，喺套入邊正常到我認唔到佢啊。係，但係嗰時係佢好有型啊，佢跟埋阿明哥黃耀明一齊係好有型嗰陣時，阿達哥，跟住仲有 Teddy Robin 依然都係卡成啊。另外一個黃志強。我唔識你阿妹頭啊，黃志強。妹頭做得好好，但係就唔知佢係邊個嚟㗎。如果你有睇好多韓國電影，佢喺美國做戲㗎。哦，好多韓國電影佢都有份做㗎。佢係美國一個實際係著名嘅一個華裔演員嚟㗎。OK， 所以其實呢套農民咧揾阿黃志強過嚟咧係好得意嘅成件事。OK， 所以你可以睇翻㗎。跟住咧仲有阿劉勳啦，劉勳我都唔係好識佢 reference 啦。仲有 Joe Junior， 係 Joe Junior， 當然。周聰冇錯。啱過咗周聰，跟住仲有一啲導演界嘅代表陳德森啦。邱導，係啊，邱導，我想講咧，因為嗰時即係我哋當然我今個禮拜睇就係正值呢個我們不是什麼上映嘅 week 啦。
優度拎住個相機嚟拍 RTHK 嗰幕，啲人笑到撲晒街。我睇翻啲人留言係啊，好搞笑，笑到死咁樣啦。所以哇，大佬呢一批演員真係有今生冇來世，真係好犀利呢個 cast。係啊，佢哋全部都做得非常之咁好。係啊，雖然你睇翻Even，首先係黃志強，其實係一個好出色嘅美國演員。係啊，我唔知點解可以揾到佢翻嚟演呢一套戲。點都好啦，呢個農民值得大家睇。係，咁我亦都要喺呢度俾一個 shout out。M+，因為雖然我諗佢應該係蝕好撚柒多錢，但係佢確實做咗好多電影嘅復修，即係我係有少少感動，我竟然可以喺文化中心大銀幕睇到一個做得咁好嘅 4K 復修版，我都覺得 LF 如果我相信 M+ 復修完佢一定會再播，你係真係要去睇呢個 4K 復修，係真係好好睇。農民我覺得係值得睇。然後最撚尾嗰幕，佢哋係喺動植物公園，即係有啲龍咁樣。跟住阿常大人，哎呀，谷峰啊！谷峰嗌翻，即係見到阿家駒，因為家駒話威頭，我啊，佢谷峰嗌魔仔，跟住佢就播嗰首英文歌，哇！我滴咗幾滴眼淚咯，即係有惺惺相惜嘅一個感覺係。始終點都好啦，有家駒呢已經係一定要可以喺大幕睇到家駒係一件好幸運嘅事，真係好幸運嘅事啊！佢喺我心目中係一個英雄，所以英雄真係啊！咁 anyways， 我就呢個係我電影節嘅第一日睇嘅一套電影啦，即係第一套我今年電影節睇嘅電影啦。我就唔似 LF 以前嘅 LF 咁可以一日睇4-5套電影嘅，同埋因為我因為要翻工，咁我可能下年如果我真係嗰啲戲好好睇，或者真係買到飛，可能我請一個禮拜假真係去瘋狂睇電影咯。但我覺得係好幸運咯，睇電影真係好幸福嘅一件事。然之後我講埋我睇即係第二套啊，廚師法版啦。咁其中一個導演呢，我係認識嘅，而呢一套戲呢，我最上一次見呢個導演，我哋食 lunch 嘅時候，佢有同我講過呢，佢會拍一套咁樣嘅戲。咁佢嗰時亦都同我講過個男主角會係邊個。咁呢度我就費事講啦。唔係冇所謂，男主角咪小野。唔係啊，佢本身心目中有另一個人選，係啊。咁但係呢，揾到小野係一個緣分，亦都令到套電影好好多，亦都係佢嘅嘢。咁我會話呢，我睇嘅時候當然。套電影唔完美啦，咁我睇嘅時候呢，我 focus 咗落好多位，我覺得係佢處理同埋佢寫嘅，因為係好明顯嘅，佢同阿王導係好唔同嘅人嚟嘅，因為，然後我就睇完覺得啊，真係我用溫柔2個字去形容咯，即係我 po 咗個 IG story，我話恭喜你，好溫柔嘅電影，咁佢好中意呢個評價咁樣，確實係一個好溫柔嘅感覺，就我行到出嚟。即係你望住個海，係啦，即係好 warm 好 fuzzy，又唔可以話係一套好嘅電影。我有好多位我可以挑剔啦，但係可能係因為小野嘅溫柔，令到我覺得成件事好溫柔。跟住我就好感慨就係佢個 BB 出世啦，即係我個 friend 講咗咁耐嘅電影喺文化中心上映，然後除咗又再次喚醒起我呢一個對電影嘅熱愛，即係加強咗呢個熱愛之外，更加係有少少喚醒起我想拎翻嚟支筆咯，即係咩都寫下咯。因為我覺得尤其是喺呢個 AI 咁瘋狂嘅世代咧，同埋自從我變咗跑撚之後，我冇再寫過嘢啦嘛。我哋唔可以淨係得翻，即係我自己啦，我唔可以淨係得翻運動同埋不停接收外界嘅資訊咯，即係要 make sure 你個人有少少文化嘅底蘊咯，即係你個底氣係喺邊度嚟呢？就係你接觸嘅好多唔同嘅媒體咯。咁所以可能我會寫翻嘢啦，可能我唔會啦，我唔知啊。但係我睇完之後好幸福啊，成個感覺。可能尤其是文化中心係有一種好特別嘅氛圍。對，你睇完你即係凌晨12點出到嚟係咪啊？係。好浪漫啊！其實我以前都講過啦，其實最好就係大會堂文化中心、科學館同埋Animal 呢幾個地方，其實睇完真係好幸福嘅。如果你要睇啲溝片嘅話呢，以前喺朗豪坊啊嗰
嗰啲地方睇咧，好過癮嘅。當然啦，我亦都好中意電影中心啦，而我 single 嘅時代咧，就每個禮拜都會去電影中心睇戲啦，睇完就出去食煙啦，跟住就會幻想有人同我搭訕啦，但係一路都冇咯。即係我幻想自己係志明嘅春嬌，但係一路都冇志明嚟揾我。唉，點都好啊！但係今屆 LF 就冇睇電影節嘅，有好多原因啦嚇咁樣。我諗我之前講啲原因都講咗啊，就係我可能都比較憂愁啲啊、頹喪啲、灰啲啊。但係睇完再見 UFO 之後，我有翻你嗰個感覺嘅，就係我停咗半年，我可能我都想投入翻一個所謂電影嘅世界，或者一個創作嘅世界咯。係咯，係啊，其實係需要嘅。咁既然電影係可以俾到嘅力量俾各位，我都係啊。其實電影節真係應該睇啊！我都好後悔今年冇睇，但係其實我自己好多嘢，所以我冇得睇。但係點都好高興，靚妹係可以睇到呢個電影。但係我想講呢。除咗睇復修同埋港產片上呢，仲好多好戲睇㗎。嗱，其實我有一套咧，我好想睇嘅。其實我有幾套好想睇，其中一套係一個新加坡導演拍，叫做《Our Girl》，我係好想睇嘅，因為我覺得我就係睇個 blurb，我已經覺得一定係好精彩。係買唔到啦，當然，因為我好遲買。咁另外有幾套韓國電影我都想睇，當然我亦都想睇翻今年我哋嗰個電影焦點人。賈樟柯導演嘅一啲經典啦，因為其實我淨係睇過一套就佢嘅戲。我成日想應承過，我想做賈樟柯嘅專輯㗎，因為賈樟柯係好。你喜唔喜歡？我好撚中意。OK。我想講中國第6代導演咧，賈樟柯係一個無可取代嘅人物嚟嘅。even 我覺得大陸導演咧，我最中意嗰就係賈樟柯。竟然我仲以為你會唔中意佢啲嘢添。我好撚中意賈樟柯。OK。甚至乎我係去過，我又唔係特登嘅，但我經過湖北湖南啲地方咧，我特登去睇個石礦啊、礦場啊，就係為咗揾翻賈樟柯嗰種嘅感覺。因為其實即係講起嚟都有啲慚愧，其實賈樟柯嘅戲我淨係睇過一套。邊套？我就係睇過《天注定》。OK。係啦，咁佢有幾套佢其實本身話加場，我都即刻撳入去，係收晒皮，即刻買晒。當然其實啲已經喺坊間可以睇到。係冇錯。睇都好少。入戲院睇其實真係好幸福嘅事嚟㗎。其實有一套咧，特登都要入戲院睇。係邊一套咧？就係山河故人。山河故人，你最中意係邊一套咧？即係如果我要去睇啦，下一套我應該睇邊一套？我會建議你睇《三峽好人》。OK。但係山河故人係我最中意嘅。明白。點解要去山河故人一定要喺戲院睇呢？因為佢用咗唔同嘅 pop ratio 嚟到去表達唔同嘅年代啊。即係佢個 ratio 係唔一樣嘅。唔一樣嘅。OK。佢開頭係講80年代呢，佢用緊4:3，跟住後尾講翻千禧年就係用翻16:9，跟住到講未來嘅澳洲呢，佢就係用咗一個比較闊啲銀幕咁樣。個 ratio 係唔同嘅，所以呢啲入戲院睇就會有數。OK。係啦，無論係小武啊、山河故人啊、三峽好人啊、天注定啊、江湖兒女啊，屌你老味，賈樟柯唔講得笑㗎，我話俾你聽。真係你要我比嘅話呢，香港冇一個導演有佢視野，冇佢嘅觸覺啊！首先香港導演技巧好高，可能高過賈樟柯都未定。但係你講翻一個修養啊，或者一個文化底蘊啊，甚至乎講一個天才啊，賈樟柯係天才嚟嘅。我以前我有講過，我好想做賈樟柯嘅回顧展，我可能隔多1-2個月我睇睇啦嚇咁樣。我反而有另一個大陸電影，我有睇過佢嘅一套戲，我好喜歡咧。係。就係姜文導演。姜文導演都呢套戲真係好正。個個係講楊是但非啦，唔係邊套？太陽鬼子來了。鬼子來了。鬼子來了真係好好笑。黑白片。佢第2套戲嚟。荒誕嘅幽默。係啊。好正。佢仲有陽光燦爛的日子，仲有。係，其實佢有好多，其實大陸有好多導演都係好出色嘅。其實想講大陸嘅電影咧，某程度上係好好睇嘅。咁我撇除嗰啲商業大片以外咧，所有攞唔到龍標嘅電影都好好睇。係呢個真。係咯。
咁電影節其實講真一句，送好多一啲，我平時我一定會睇歐洲電影同埋睇南美嗰啲。唔係你一定係睇嗰啲咧，撲街3、4個鐘場會瞓着覺嗰啲咯。你咪喺度串鳩我咯 ，Benattar 電影咯。係啊。嗱，我唔係 Benattar 嘅信徒，但係我係好中意 Benattar 嘅電影。佢嗰個刀寧之馬，唔係寧馬之刀。屌佢老味，成 TVB，成撲街係 TVB。寧馬刀寧老馬，大家。刀寧老馬。今年電影節有咩？有播翻咩？冇啊，但係我諗佢而家係準備做一個即係回顧嗰啲。都係因為 Benattar 佢都啱過咗身啦。冇錯。都係時候要睇佢撒旦探戈7個幾鐘頭啊！陰公。唔係你去睇咯，呢啲係你可以睇嘅嘢嚟㗎。睇咗啦。你睇咗啦？首先我以前睇嘅。咪再睇咯。係可以。佢好正，佢有2個 break 喎。係啊，同埋好得意啊！大陸之前有一個被譽為天才級嘅導演咧，但係佢好後生死咗，佢就係拍咗一套戲，但係佢係 Benattar 嘅學生，佢即係 Benattar 教過佢嘅。嗰套就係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叫做《大象席地而坐》。我有睇過。哦，佢係佢教咁，怪之咁撚長啊套戲，真係咁講。係啊。我記得首先係佢係上過 Benattar 1、2堂嘅，而 Benattar 係好記得阿胡波呢個學生嘅，所以有時胡波呢係因為佢自殺搞咗一個好大風波出嚟，同另外呢個發掘佢嘅好出名嘅大陸導演黃小穗呢，係嗰個花生指數好高，咁但係呢啲嘢事我唔多講，但係黃小穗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導演嚟嘅，但係唉。佢哋兩個嗰啲恩怨真係令人有啲惋惜。實質係講少少好快嘅啫。嗰陣時胡波係一個所謂文青啊，大陸文青啊，佢又揾唔到時間拍戲，跟住阿黃小穗咧就見到佢拍咗啲短片，就覺得好出色，跟住就願意做佢嘅監製，就俾錢俾胡波拍戲，俾好少嘅啫，但係因為大陸派好平啫嘛。我記得好似廿零30萬到咁樣。你拍大象席地而坐應該唔使好多錢嘅。跟住胡波呢，佢就拍咗大象席地而坐，好似3個幾4個鐘頭，我唔記得。5個。係佢5個，但係阿黃小穗逼佢剪到得翻可能3個鐘頭。唔係我睇嗰個一定係 I5嘅，我睇嗰個版本係啊。咁亦都係因為咁樣，阿黃小穗因為係佢俾錢，所以佢就攞咗條片，跟住用佢方法嚟剪，俾胡波去干涉晒成件事，跟住胡波就嬲，就好憤怒到有情緒病，跟住就自殺死咗咁樣。咁跟住亦都係因為一件事咧，黃小穗俾人杯葛得好厲害。但係黃小穗本身都係一個好出色嘅導演，佢喺康城拍威尼斯都係攞過獎嘅。哦，OK。係啦，咁但係呢一件事就有個餘後風波晒，後尾黃小穗就被邀請去金馬獎做評審。跟住金馬獎咧，就好多人就杯葛，唔俾阿黃小穗過去。跟住黃小穗就話：好，咁我咪唔嚟咯咁樣。咁呢件事風波搞到好大咁樣，係一件唔係咁好嘅事啦。但係，唉，真係兩個，就真係好似，唉，我唔識講，好似 Tesla 同埋 Edison 咁樣嘅感覺，好似。個比喻有啲錯。個比喻有啲錯。咁阿莫薩特同埋阿邊個嘅比較？個比喻可能係張婉婷同英華班女。係咪要開呢個？唔開，即係純粹一聽到即刻諗起。OK，所以一句，你企邊邊？19歲。我覺得咧，即係因為我可能認識電影組嘅人啦，我一開始係企電影組嗰邊嘅，我 friend 唔會聽到噶啦，所以唔緊要，我照講啦。但係我最近睇咗，即係當然網上嘅留言一定係一面倒咁去踩電影團隊噶啦。咁我睇咗一個留言，我自己都有少少反思嘅。就係佢話佢自稱係阿蛇嘅朋友。佢就話阿蛇一定唔會想上呢套戲噶啦，因為呢套戲只不過係俾你哋班大人打飛機去滿足你哋對小朋友嘅好奇心。當有好多位可能一啲小朋友佢哋真係經歷緊一啲成長，或者係佢哋唔開心嘅位，你哋啲大人 retrospectively 咁樣去睇，梗係覺得好笑啦。
而嗰一晚當我睇首映嘅時候，我見到可能某啲先你哋笑咗，我就知道呢套戲唔係為我哋而拍。咁嗰一刻我係有一個 reflection 嘅，即係我覺得係咪真係 taking advantage of children 呢？係咪真係我哋有個 adult gaze 落去呢？咁但係其實好多紀錄片都係咁噶嘛，所以我有少少矛盾嘅，即係我明呢個女仔講緊咩啦。如果佢真係阿蛇嘅朋友，即係我明點解呢套戲係會 hurt 到嗰啲學生啦。同埋講真，你有冇睇過㗎？未有機會。因為嗱，講真，其實佢好嗰個位係純粹因為佢跟咗呢班女好耐啫。張婉婷係有好多好奇怪，即係好老屎忽嘅 VO 啦。佢嘅剪接好，亦都係因為佢跟咗呢班女咁耐啫。但係 as 一個墮橋，其實佢唔係真係咁好嘅，即係佢好嗰個位係個時間嘅付出，同埋我哋睇到啲小朋友嘅變化嘅成長。咁張婉婷係有好多佢自己真係有少少老屎忽嘅 perspective 擺咗落去嘅，包括佢自己嘅 VO。咁所以我有少少明呢一個 comment 個出發點喺邊嘅，咁但係我同一時間有少少即係唔係擔心嘅，但係我會覺得可能有少少可惜，或者即係紀錄片點樣行落去呢？呢條路就係成長，就係充滿好多不確定性，或者有好多可能你做咗你會 regret 嘅嘢。咁如果你成日咬住嗰個位，就係你以前簽咗 consent 啦，你而家大個你唔中意，你唔想簽。咁我哋以後唔使拍呢啲咁長嘅紀錄片噶啦，其實係咪先？因為你小朋友受保護，一定係爸爸媽媽俾 consent。你大個咗，你反口，咁拍咗嗰10年嘅嘢點呢？所以呢個位係好 blurry 嘅，所以我明嘅，我兩邊嘅 argument 我都明，同埋係真係如果拍完之後出嚟你唔中意，你反口，咁以後真係唔使拍墮橋噶啦。咁呢個係我嘅，所以我暫時我唔係好 sure 我企邊咯。我只係覺得，當有咁多事已經發生咗，我唔明點解高仙或者電影團隊仲要咁刻意想去報一個影展。我唔知佢哋係咪真係 cut 走晒即係風波女主角嘅嘢。咁另一個位就係間學校各隻角度黐撚咗線咯。而呢一個係好唔 professional 同埋好唔道德嘅處理手法咯，即係一個 PR 風波咯。我純粹以一個工業技術性嚟講啦，學校係片鼠，一定係片鼠話事，唔需要拗㗎啦。發行冇片鼠嘅同意係絕對冇可能去報任何嘢，冇錯。就算係康城邀請你過去，片鼠話唔去就唔去。冇錯。呢樣嘢唔使多講，學校絕對係有責任。係學校佢一路以嚟逃避或者推卸責任呢方面真係太離譜啦，我覺得。而至於發行同埋製作團隊佢哋做過啲乜嘢，或者係有錯漏，但係個 final 實際即係呢件事嘅起點，絕對唔會係發行同埋電影團隊所講，唔會忽然間張婉婷收到。烏甸尼受邀請，跟住我就話去冇呢一樣嘢，絕對冇呢一樣嘢嘅。實際大家睇到上件 UFO， 實際8年啦，就係因為片書話唔俾啫嘛，所以佢先唔想啫嘛。咁所以係冇可能發生一件事嘅。咁但係如果我自己本人啦咁樣，我企邊呢？我企紀錄片嗰邊。我實際如果以企藝術嘅角度嚟講，我算係藝術法西斯，我唔理得咁多嘢，衰啲講句，學你話晒，你呢刻話得，下一刻話唔得，咁大家唔使玩啦，大家唔使傻，唔使拍啦。咁我得拍同唔拍嘅啫，所以而家揀咗我唔拍紀錄片，實咁解。因為我都覺得紀錄片係一件好，對於我嚟講係一件好虛偽嘅事，虛偽就係受訪嘅虛偽。拍嗰個虛偽，呢份出嚟之後，你自己一定有你個 narrative 嘅。係啊，一定有，冇可能冇。如果唔係我睇 CCTV 就算啦，呢份 CCTV 都有揀噶嘛，都有篩過揀過噶嘛。咁所以成件事我覺得係鬧劇中鬧劇，無論係嗰班學生到學校到製作團隊到發行，我覺得成件事係鬧劇嚟嘅。而我亦都某程度上覺得張婉婷如果咁樣做，佢係傷害緊好多佢身邊嘅人。包括製作團隊，包括日後同佢合作嘅人，甚至乎包括而家因為佢係
香港電影發展局嘅副主席嚟嘅。咁我覺得佢坐呢個位仲發生啲咁嘅事，我覺得更加鹹咯。成個未來會係，我唔係企喺學生嗰邊，絕對唔係。某程度上係企喺張婉婷嗰邊嘅，但係你要知道係乜嘢身位，你要知道你自己個身位係去到邊度。呢啲咁敏感嘢咧，你點解呢刻你説滔呢個光你冇需要啦？你張婉婷呢個名，你經歷咗宋家王朝啊，秋天的童話，你已經係響㗎啦。邦尼斯城你其實 OK 㗎啦，你唔需要攞呢個名㗎。但係你到咗個身位仲要送埋晒咁嘅嘢咧，我不解不，我唔接受佢。冇嘅，我諗即係你拍咗10年，你真係唔甘心你嘅所謂 effort 就咁冇人睇到咯。咁但係呢個就係即係一個 ego 嘅嘢。做電影嘅人有邊個 project 唔係經過10年嘅醖釀啦？冇話，只不過有啲人醖釀晒攞支筆，有啲人醖釀晒陪老闆，你嘅醖釀晒攞部 cam 啫嘛。係啊，所以我都唔知點解要咁係咯。我只可以話我好慶幸自己有睇過咯，因為係真係睇到，尤其是我以前有讀過女校，我諗讀女校嘅人真係會好有共鳴，即係睇翻可能年少無知啊，或者細個一啲好愚昧嘅事啊，我會覺得即係唔知咧，可能我覺得我會成日諗，如果有人拍我就好，我都想睇下我自己會變成點啊！即係如果有人經過10年就好啦，我唔介意啊！我簽咗 consent， 我一定唔會反口。冇嘅，跟2日都夠噶啦，呢個嘅靚妹。咁但係呢一個我想講呢，即係我哋扣翻去我哋今日個題啦。其實給19歲的我，我都係電影節睇嘅，我都係喺 Elements 坐第2行睇嘅。所以大家其實係真係可以 check out 多啲電影節嘅電影。同埋得意我想講呢，有啲電影呢，可能香港上唔到呢，電影節都會上嘅，因為香港我唔記得啦，呢啲好 technical 嘢。我記得有人同我講過，香港電影節佢攞嗰個放映證呢，同喺戲院攞嗰個係唔同㗎。OK。係啦，我唔記得啦，我唔記得 exactly 乜嘢，總之可能有啲係香港。somehow 有啲問題唔俾你上咧，唔知點解喺電影先可以上到。當然可能有啲寬鬆啊，甚至乜嘢嘢啦嚇咁樣。咁所以香港國際電影節仲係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嘅香港電影圈嘅聲傳未被污染，唔係金像獎，唔係商業電影，唔係 IFVA， 唔係先浪潮，佢個自主性同埋個自由度，我仲見到喺度。所以大家睇得手睇啦咁樣，咁我都期待你睇完超風之後，你話俾我聽點樣啦。可以。係啦，咁但係我上咗超風之後，我期待嘅係寒戰1994同好期待，好期待。我期待大家將 FF 阿薯片仲可以做到特首。我哋仲有咩嚟緊？有啲咩港產片可以大家期待一下？唔使啊嘛，係收皮㗎啦，係咪？即係寒戰㗎啦，今年就係講寒戰。講寒戰好得㗎啦。好，咁我哋下次再會啦。下次寒戰噶咯，好快啦！5月1號啊，同埋我想 plug 一下，即係唔係港產片，但係我最喜愛嘅《The Devil Wears Prada》第2集都出啦。又係啲女人戲，冇錯，仲要係啲強勁女人時裝戲，強勁女人嘅宮廷攻心計嘅 fashion 版。好啊，再講啦，係咁，拜拜。